呢個係南昌街，我哋轉咗行福榮街，左轉呢條福榮街，咁啊好多啲過年嘢賣緊，即係嚟過年啊，一個月㗎。平時呢度好多玩具賣，而家賣晒過年用品，兩邊都係。都有啲玩具賣，啲細炮仗未賣過，夾公仔機。對面呢仲多賣晒過年嘢，唔知有冇人買，係咪咁多人買？繼續行呢一邊左手邊，有南昌街向欽州街方向行。玩具鋪，我呢間冇過年嘢賣。好有過年氣氛，呢個批發咧過年，全部都係咪咁多人買嘅？應該係賣玩具啊！中意有間紅鋪，算少行咁嚟先一間。右邊都係小販檔，呢邊都係賣過年嘢。過咗年又賣返嗰啲玩具。行到嚟北河街。唔係，因為未。全部賣啲福榮街，全部賣過年嘢，賣玩具變咗賣過年嘢。一直向前行，對面有啲金鋪，前邊都有間。繼續向前行，過年嘢少咗啦，買返啲正常嘅。呢間有賣過年嘢嘅，前面有雲吞餃，有啲小販準備開檔，而家係黃昏時間，放假時間，隔離有食嘢嘅，呢度都有麥記。公車仔麵，呢邊開始唔係賣玩具嘅，係食嘢嘅地方多。呢直行過咗馬路咧，過咗桂林街呢就係黃金商場。呢度打橫桂林街，過咗就係黃金商場。呢條街呢一邊咧食嘢多，隔離全部都係食嘢。呢邊係黃金。全部都舊樓，
福榮街，呢度黃金商場啦，黃金電腦商場。都有間吉鋪加代理。又係最興嘅夾公仔機。呢間就係蘇山雞坊，好似內地開嗰啲鋪頭。你似冇一個人都冇。呢間有吉鋪啊，我哋睇下呢邊。呢間以前交通銀行嘢執咗笠，冇咗呢間交通銀行。好，福榮街下面。